睇慣咗屋企嗰個。呢個人係有機會係佢嘅閨蜜啊！我接受唔到，我都覺得係怪怪地。歡迎大家翻到嚟天講地知，耶！佢係阿 Step， 佢係阿波啊！我哋好踴躍，觀眾們好踴躍，耶！我哋收集收到咧咗好多問題。冇錯啦，我哋中途咧就精挑細選咗一條問題，咁為開一支卦，係啦，然之後我哋分析下佢個問題究竟係發生咗咩事。咁我哋廢話唔多講啦，而家直接落個問題係咩呢？呢位女士嘅事主啦，咁咧佢就想同佢男朋友移民喎，咁但係咧佢個男朋友咧就好似遲都未即係下定決心可以去到移民啦，咁佢就好想知個問題發生喺邊咁。又話講 juicy 嘢嘅，我唔覺得呢個問題有幾 juicy 喎。咁個男人遲都唔肯定，仲唔係有啲警棍係咪先？好啦，我哋即刻嚟睇下警棍係啲乜嘢啦。好啦，我哋就開咯，耶！第一支卦就係中夫啦，咁大家見到啦，佢哋即係有架船啦，準備好晒，大家搬緊啲嘢，移民啦已經，準到不得了啦，就係準備要去啦，出發啦，好似所有嘢都 ready。冇錯，所有人都準備好，但係咧看似 ready。好，呢張，哇，兩個人啫嘛，成個故事都係無啦啦，點解多咗個人嘅咧？警棍就係多咗個人啊！佢究竟係邊個咧？佢梗係綠色呢個，錄咗啦俾人。咁究竟佢男朋友有啲咩瞞住佢咧？第三支卦係賓，呢個化妝嘅靚女係邊個咧？係事主定咁啊，梗係唔係事主啦，陰公啦，陰公豬啦，咁就應該咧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就係有一個美豔動人嘅化妝美女就出現咗喺呢段關係入邊啦。哇！有小三啊！哦，就係因為有小三，所以男事主就一路都唔移民，係咪呢？按我哋嘅推測，係啦，我哋不如問下專家嘅意見啦。咁第一卦就係中夫，根據事主而家話要移民，喺呢支卦上面都已經表示得到，但係可以睇得到牌裏邊顯示咗唔係個個人都做緊嘢，可能係事主只係單方面嘅準備，甚至乎移民呢個諗法都只係事主嘅一廂情願。第二支卦係疑卦，通常問感情，如果出現呢支卦嘅話，就好大機會會出現第三者。第三支卦係賓卦，即係話另一半出面有第二個，而且不論喺學歷上邊、外貌啊、金錢上邊都比事主優勝。總結咧，呢段感情好多嘢都係事主一廂情願，另外一半咧係有嘢瞞住自己，係有第三者嘅情況出現啦，甚至乎係邊個係第三者都冇人知，而且嗰個第三者唔難揾，可以嘗試留意一下身邊有學識又靚長頭髮嘅閨蜜。靜默1分鐘先，我哋為我哋嘅事主。哇，好慘啊！由頭到尾得佢一個諗住移民，仲要呢個人係有機會係佢嘅閨蜜啊！係啊，佢話喺閨蜜要揾啦。因為即係呢張牌就係大家即係一齊同台食飯咁樣啦，咁可以同台食飯嘅人其實都即係唔係即係啦，係一定係識嘅身邊嘅人咁樣，點揾啊大佬？長頭髮咯，佢話長頭髮有學識，有學識嘅長頭髮咩就係嗰個小三樣咁樣。小三係咪有樣睇嘅咧？以你嘅認知，你覺得小三多數係咩點樣嘅咧？以我嘅認知，小三咁未必係靚過事主嘅。咩嗰啲咩食開魚翅要食下粉絲啊？係因為我覺得睇慣咗屋企嗰個，即係厭啦悶啊。係啊，成日都望住幾新鮮靚都覺得唔靚咯。一個講法係佢揾正印係需求一啲嘢啦，跟住揾小三又需求一啲嘢啦。即係譬如有啲係正印好有錢嘅，跟住小三身材好好嘅，咁可能正印冇身材嘅。即係正印冇嗰樣嘢咧，就小三去係啦替補嗰樣。跟住兩個都冇咧，就揾埋小四、4、小5、五6、7、咁8樣。咁就小學畢業啦，咁就好圓滿咁有晒所有需求。但係我覺得有一大特徵係閨蜜。點解啊？閨蜜好危險。你真係當嗰個人閨蜜，你唔會走去搶人哋個男朋友。我係接受唔到同朋友嘅男朋友，即係假設佢哋分咗手追你係啦，我都係唔得嘅，我係唔 OK，因為我覺得好似怪怪地啊。咪係咯，仲要第時再帶出嚟又一齊。假設你結婚，跟住你個 friend 又做翻個姊妹咁樣，好似即係有啲好 juicy 啊呢個。
我唔得咯，即係譬如如果我個 friend 同咗我個 ex 一齊，我都覺得有啲怪咯。好 friend 仲同佢一齊已經唔 friend 啦，係咪啊？嗰一刻我接受唔到，我都覺得係怪怪地。即係我知道好多沉醉喺呢個三角關係嘅，無論正印又好，小三又好啦，即係都會覺得好想爭呢個男人翻嚟啦。但係其實根本就係爭一嚿垃圾，有乜好爭咧？呢一個你要諗下，佢離開你係你一個尋找新嘅真愛嘅機會。要多謝佢。叮，冇錯啦！你多謝嗰個小三咧，接受咗呢個垃圾啊！即係佢一個垃圾收集站，你將個垃圾送俾佢啦，要攬住嚟做咩啫？原來我哋呢度係表揚小三嘅，多謝小三。係啊，所以我哋要感謝我哋嘅小三。咁其實事實上，小三係冇樣睇嘅，係咪咩意思？但係你可以問下我咯，即係你諗起邊個懷疑嘅話，你其實都可以即係問我哋睇下係咪真係佢。係，我哋都可以幫你起到呢一個自己關。移民，要帶好多小三小四一齊移民先得，搞唔掂。我哋係咯，重新處理咗呢個男人先啦。冇錯，解決咗男人先啦。仲有其他問題記得留言問啦，好慘啊佢。好啦，希望下一條問題我哋係一個好嘅問題啦。拜拜。噔你冇聲嘅，我諗住你有冇啊？呢隻牌係一個靚嘅靚人女啊！係一個哎呀靚。死啦！咁我點算哋唔好話佢靚過事主，我哋話係一個靚嘅人。有小三嘅男事主，可唔可以提供一啲你嘅內心感受俾我哋知咧？